啊！今日珍珍介紹呢個樓盤呢，係香港開發商開發嘅新鴻基樓盤嚇。咁佢而家呢有一手同埋二手在賣嘅。咁呢個園林景區係非常之靚嘅。接下來咧，大家睇下整體嘅園林景區同埋示範單位。咁呢度呢係新鴻基大門入門呢個位置。而家呢呢度係嗰個噴泉啊，大家睇下。呢邊過嚟呢邊呢就係一期嘅，已經交付咗噶啦。咁呢個園林呢，大概都有差唔多10年時間啦，都保養得非常之好嘅。大家睇下裡面嘅園林景色嚇。就呢啲園林嘅話，佢每一週呢都會修剪一次，真係鳥語花香，非常之靚嘅景色。呢個小區如果話過去火車站、地鐵口嘅話，都有巴士到嘅。咁而家我哋行上嚟呢度呢，就係嗰個觀景台呢個位置，真係一步一景啊，非常之靚。沉浸式咁睇下呢個英式園林，佢仲種咗桂花樹，好香㗎。大家睇下。咁呢度係1期，嗰邊咧係3期。大家你睇下呢個就係觀景台啦。而家係下午時間，都聽到雀仔嘅叫聲啊，好安靜呢度。咁咧呢度觀景台呢度就可以睇到大門入口呢個位，咁嗰邊呢就係2期嚟嘅，後期呢仲會起4期啊，但係而家未起。咁過嚟觀景台呢個位置望落去呢，呢度呢個景大家睇下。咁呢邊呢係樓王位置，呢個有大平層170幾、200同埋複式嘅一個單位呵，樓王位置嚟嘅。就係前面都係睇江景嘅。咁而家帶大家睇下呢邊呢，仲有個無邊嘅游泳池。呢邊呢就係呢個游泳池啦，佢連住江邊㗎，就好似無邊嘅游泳池一樣呵。喺呢度游水都幾好㗎。咁等陣帶大家再睇下江邊嘅綠道。呢邊出嚟呢，就係江邊嘅綠道啦。總長呢，呢一個就係屬於新鴻基嘅一個綠道嚟嘅，有3.5公里嘅全長呵，真係哇好靚，全程都係江邊啊！真係食完飯呢，好多人都喺呢度跑步啊，非常之舒服，非常之舒適嘅。下面呢，就係市政府嘅一個綠道，咁佢就成個黃州都連貫一齊嘅呵。有時呢，下面呢仲可以釣下魚啊，非常之靚啊！呢個景係咪？咁咧，等陣再大家睇下3期而家嗰個園林嚇。從呢邊1期呢度連接過嚟呢，就過嚟呢邊就係3期嘅園林啦。睇下師傅而家都係定期修剪嘅，而家都喺度修剪緊呵。咁呢邊呢，3期嘅花園比較新，做得比較靚，真係好似喺公園裏啊！呢個真係好靚，整得好好。嗰啲花，嗰啲公園嘅綠植。都好多種㗎嗬，估計都有100幾種。大家睇下呢個園林景區，喺呢度帶細路仔散步啊，食完飯落嚟散步都幾好㗎，好舒服。而家呢一棟呢交收緊，都好多人裝修啦，諗住想睇下年底可唔可以入住啦嗬。等下大家睇下個大堂都幾好㗎。新鴻基嘅入戶大堂呢，做得非常之好嘅。目前嚟講，呢邊呢冇一個小區可以做得咁好嘅大理石商場。睇下呢個層高都有6米幾，咁佢呢做得非常之大氣嚇。佢呢一個入堂，咁夏天呢仲開空調㗎，非常之高檔，好似只有酒店啊先可以做到咁豪華嘅入戶大堂嚇。咁呢邊呢有另外一個門呢可以通往另外一邊嘅。咁呢邊通往呢邊嘅花園。但係呢套呢就係94平嘅一個示範單位，咁佢而家做咗個精裝修嘅，
咁入門呢度咧有個收納嘅空間位，好大嘅，打俾你睇下，哇，好深，深度好深㗎，有個收納櫃，細節做得好好嚇。咁佢呢邊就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咁呢個有個灶台，大家睇下，而家係冇開燈嘅一個情況下嘅採光。咁喺呢個廚房洗菜都可以睇到咁靚嘅光景啊！咁呢邊冰箱位，佢呢一個咧就做咗個落地嘅一個大窗，咁睇落去，哇！呢個光景幾好啊！佢94平可以做到3房2衛嘅。咁樓下面呢個位咧，佢係規劃咗做別墅區嘅嚇。咁到時候起身咧就更加靚啊！呢個景無敵啦！咁呢個有放大電視嘅位啊。佢呢一個咧就打開窗嘅話，佢可以形成一個對流嘅採光，通風非常之好。咁啊，睇下房間呢邊嚇。咁呢個咧就細嘅房間，呢度做咗一排櫃，做客房。咁呢個洗手間做咗乾濕分離嘅嚇。呢邊咧呢個房咧，佢就做咗個榻米嘅。呢度書台位置咧都可以睇到沙河同埋呢個江景㗎，啲景都非常之唔錯。咁主卧呢啲咧有個套間，咁佢呢度咧就一個洗手台，呢個乾濕分離嘅廁所。呢度就主卧個位啦。呢度做咗排位，衣櫃嚇。咁佢而家有4房、3房、2房再賣嘅。